你有冇發現咧？生活入邊咧，好似有時有啲問題咧，硬係無限 loop 咁樣嘅，佢不斷翻嚟，又係同一條問題又翻嚟，隔一排佢又翻嚟探你噶啦。係啦，你以為啦，我換咗我個工作環境啦，我搬咗間屋啦，我個生活會唔同啦。但係現實往往咧就係咧劇情變咗，但係嗰種咧，心淡啊，感覺好似以前咁樣嘅一模一樣，好似走唔出嗰個困局咧，依然都喺度啊。今日咧，我唔係咧去俾大家飲心靈雞湯，而係我想大家咧睇清楚咧人生重複性裏邊有個科學嘅真相。點解我哋好努力啦，但係依然都係損手爛腳，結果依然都係原地踏步嘅？原來係有得解釋㗎。我哋今集咧內容又係非常豐富啦，我哋會由咧物理學啦、博弈論啦同埋神經科學咧一齊去拆解咗呢一套生命嘅演算法㗎，唔好錯過，繼續聽埋到最後啦吓。咁我想同大家去分享下咧，就係一個物理定律咧，就係熱力學第二定律㗎。佢係講緊一個概念咧，叫做咧熵增，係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任何系統咧，如果佢唔引入一個新嘅能量入去咧，佢只會變得越嚟越混亂嘅啫。而呢個定律咧，我哋套入去咧，你嘅生活啦、情緒啦，甚至乎你嘅戶口咧，其實都可能會係產生緊呢一個定律㗎。咁所以我以前咧都會成日問自己我已經好努力㗎啦，點解我個人生都仲係好似亂糟糟咁樣嘅？人人都覺得我好，但我仍然都係自己覺得裏邊好亂，然後重複嘅問題重複都發生嘅。咁真相係咧，你嘅舊系統入邊咧，你喺個舊系統入邊努力，你只係加速咗佢個混亂嘅產生，就頭先所講嘅叫做熵增，係啦。咁愛因斯坦亦都有講過啦，重複做同樣嘅事咧，卻期待唔同嘅結果咧，係一個瘋狂嘅表現。我聽到呢度我都覺得好好笑咁又真係啱喎。點解我哋會做重複嘅嘢，但係我哋期待有唔同嘅結果呢？呢一個好值得去思考下。咁我哋咧依家發揮一個想像力先，你試下想像下啦，你部電腦已經中咗毒。你唔係去清佢個病毒，而係瘋狂係咁撳 keyboard。我相信有好多人都試過，我自己都會。當你中咗毒嘅時候，你覺得我唔想相信佢中咗毒啊，應該係有啲掣係可能即係 detect 唔到嘅啫。再試下第啲方法，但係其實我哋唔係再重複去撳個 keyboard 咯，係啦，而係要揾到根源嗰個問題啦嚇。有時我哋會妄想咧，撳下幾個掣啦，撳快少少啦，或者撳咗啲咩掣就會好翻嘅啦，係唔會㗎。係啦，你只會令部機咧死得快啲嘅啫。OK， 呢個咧就係冇效努力嘅真相。咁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啦。通常喺日常生活啦、工作定係感情，你都會出現呢種重複中毒嘅事件。你以為我已經解決咗嘅咯喎，我用咗好多方法切斷咗呢個病毒嘅咯，點解佢又翻嚟嘅咧？咁好，我將呢個情況咧套入去一個財務嘅狀況啦。當你有財務壓力嗰陣時啦，通常我哋第一個狀況咧係即刻諗有冇辦法揾到啲錢點樣可以去揾到啲快錢啊？咁所以其實咧好多人咧都因為係揾快錢而真係發生咗啲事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普遍嘅人嘅心理啦，就會係去諗咗呢個方向噶。而博弈論話俾我哋聽咧，當你處於焦慮嘅時候咧，其實你嘅勝算咧就已經係輸咗一半噶啦。咁因為你處於一種匱乏嘅頻率啦，你睇到嘅機會咧全部都係陷阱因為你認唔清楚啦已經。你喺度做緊投資啦，其實你喺度咧逃避緊面對自己嘅無知啊。咁所以咧，我慢慢咧都認知到有呢一個障礙，我自己都覺得係有障礙嘅。就係以前咧都會去嘗試用好多方法去解決一個你唔知佢係咩問題嘅問題咯，而keep 住一路都解決唔到，所以嗰個問題重複又翻嚟，好似彈彈波咁不斷彈翻嚟。咁所以我就不斷去研究呢方面，咁然後就慢慢去拍一啲 channel 去同大家去做一個分享啦嚇。咁講翻呢一度啦，譬如你用嘅戰術上咧係用一個勤奮嘅模式嘅，咁你就去掩飾咧你個戰術上咧嗰種懶惰。好似好複雜咁，呢個狀態咧，其實係去做一啲大決定咧，往往都係反效果嘅。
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咧，以為我哋係做緊投資啦，但係其實我哋係反而係逃避緊咧面對自己嘅無知啊，因為你對嗰樣嘢唔認識啊嘛。咁然後咧，我哋就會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啦、戰術啦，我勤力啲就得啦，係啦，咁我勤力啲咧，咁我去做翻相同嘅嘢，咁就冇問題啦。結果咧，往往咧都係反效果嘅，因為我哋懶得去諗一啲新嘅方法去俾自己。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真正咧未必係缺錢嘅，而係缺乏咗一份咧可以咧喺你係一個亂局亂糟糟嘅狀態嘅時候睇清楚方向嗰種平靜嘅力量，咁然後去做啱個決定嘅。好啦，咁我跳到去講呢個量子嘅觀察者效應啦，應該好多人都有聽過啦。喺量子力學入邊有一個好震撼嘅實驗啦，就係觀察者會影響粒子嘅狀態噶嘛嚇。咁我有一集咧都有講嘅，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咧，就係我有一集係講學習觀察金錢嘅嚇。咁如果擺到喺關係方面啦，譬如你對關係嗰種狀態係恐懼嘅。驚對方會走噶啦，無時無刻都驚佢會拋棄你嘅，你就係觀察緊嗰樣嘢，咁你就充滿住一種匱乏感啦、恐懼啦，咁你會不自覺咧咁喺對方身上揾一啲佢唔愛我噶啦，或者我俾唔到一啲嘢佢佢會離開我嘅證據嚇，你會去揾呢啲嘢噶，結果咧對方接收到嘅你呢一種咁低頻率嘅信息咧，就會真係變得對你冷淡嘅。係啊，大家可以思前想後下，回想下有冇曾經啲事關係金錢咧，都係用咗呢一種狀態嚇。你越係好焦慮去觀察佢嘅時候，翻到嚟個結果咧係更加衰嘅，係啦。所以咧真相嘅背後咧係我哋喺外邊咧不斷咧去揾呢啲證據。去到咧喺我哋神經科學咧都會話俾我哋聽，我哋大腦入邊咧其實有個地方咧叫做杏仁核啊嘛，佢負責求生嘅 ，OK， 救命嘅。咁當老闆啦或者上司去批評你嗰陣咧，你嗰個杏仁核咧就會啟動噶啦，你會將呢啲職場嘅溝通啦就誤會成咧一個叫做原始森林入邊有老虎攻擊你，係啦，我記得。我而家講翻先，我細個係我一出嚟做嘢，人哋提點我咧，我降起晒噶，一唔係降起晒，而唔係咧就喊噶啦，就覺得人哋做咩話我啊，佢話我冇用啊，佢睇死我咁樣啦，你會嬲啦，你會即刻好想辭職劈炮唔撈啦。我諗呢啲年青人會處於呢個狀態多啲，去到成年人咧，你會知道後果啦嘛，咁你慢慢亦都睇到件事件啊嘛，咁你就唔係用咗呢一種內在嘅思維啦，去做咗呢一種反應啊，炒個老闆魷魚，當喺心入邊咧，你就會諗啦，呢一種咧其實咧係戰同埋逃避，係啦，你喪失咗成年人應有嘅智慧啊！你唔係輸俾個老闆啊，你係輸咗俾自己呢個原始嘅防禦系統啊！即係點解咧？咁我呢度繼續再講落去啦。咁你話喂點算好啊？咁即係話呢一個系統，我係唔係就俾佢笠住咗啦？冇得改咧？係唔係嘅？因為科學話俾我哋聽咧，大腦入邊咧係有一個叫神經可造性啊，係啦。咁咧你嘅思路咧，其實咧佢係可以重寫噶。大家回想下啦，有冇邊一次咧你去用情緒去做咗決定，結果係你滿意嘅？即係你用你當下嘅情緒啊、憤怒啊、焦慮啊、不安嘅情緒去做一個決定，而個決定出嚟嘅結果係你滿意嘅。我回想我冇咯，即係我意思係冇一個咁衝動嘅情況底下決定係我滿意嘅，係啦。咁所以咧，點解我有時會喺度諗到頭都大埋，都揾唔到解決嘅辦法咧？真相咧係啦，當你處於呢個腦裏邊咧係一個好焦慮嘅狀態咧，你係會去咗叫做 Delta 波，就係呢個波段咧，佢個意識咧係關閉住噶，係啊。你只喺度不斷重複緊你個恐懼嘅啫，係啦。咁所以科學話俾我哋聽啊，當我哋處於一個叫做阿爾法波，你先可以擁有真正嘅創造力噶，係啦。今集呢個內容係咪好高潮迭起啊？一路去分享咗好多唔同嘅一啲理論俾大家啦。咁但係其實好值得去再 repeat 去聽嘅。咁所以我哋可以想像一下啦，當你忙咗成日，你終於可以坐低。飲杯水，嗰種好放鬆嗰種狀態，呢一種咧就係喺阿爾法波嗰個頻率嗰度啦。
咁大家咧可以咧喺呢一個頻率入邊咧，大腦係唔需要再係一種好抗爭啦、應戰啊，係啦，我要處於一種要上戰場嗰種模式嘅，而係咧係接收嘅模式。你唔需要再對抗佢嘅，你係觀察緊佢嘅。咁所以翻去頭先嗰句啦，就係如果公司嘅環境咧係一個硬體啦，你個心態咧就係屬於你個核心系統。如果個硬體咧唔啱咧，我哋可以係慢慢磨合嘅，係咪？大家都明白啦。但係我哋系統裏邊咧，如果死咗機咧，其實你去到邊間公司啦，你都好似去咗間地獄咁樣噶。係啊，咁所以我都曾經接受過有啲諮詢者嘅諮詢咧，其實都發現佢哋咧永遠喺度逃避啦，以為呢份工唔啱自己就去咗下一份工，結咗下一份工又有同一個問題，然後重重複複，然後一段關係都係嘅，以為好辛苦脫離咗一段關係，跟住佢再去一個關係咧，其實個情況都係一樣，就係我頭先所講啦，我哋個核心系統啊。係啊，我哋個核心系統咧冇改變過啊，係啦，咁基本上係處於一種死機嘅狀態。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又再去下一部分啦。你唔係話喺俾命運去玩緊你啊，而係你係一個編寫呢一種內在嘅程式嘅程式員。咁所以咧，每一次咧你遇到挫折咧，其實系統咧都會發出一個有病毒嘅報告俾你嘅。佢話俾你聽，你要升級啦，但係又有幾多人會真係聽到呢？咁所以咧，我哋唔係去急住咧去serve 人哋先嘅，係你首先要咧保護好自己，戴好個氧氣罩。咁點樣可以即時咧去到呢一個阿爾法波呢個狀態咧？呢個狀態原來可以咁平靜、咁有自主權嘅，唔會做錯決定嘅。咁其實咧，我哋唔需要深奧點樣去修煉佢啊，各樣嘢嘅。大家可以試下咧，上網去搜尋下咧432 Hertz 啦，或者528 Hertz 嘅一啲頻率嘅音樂啦。咁呢一啲咧係一種咧聲波震動嘅演算法㗎。譬如432咧就係一啲大自然啊、雀鳥啊、流水聲啊咁樣嘅，佢可以係你可以手動去停咗呢個 Delta 波，係啦，停咗佢嘅。咁所以當你如果好混亂啊個思緒 B 混嘅時候咧，不妨喺你內在啦裏邊嗰個後台嗰度咧去調校下呢個頻率啦。咁大家今日聽完呢一集咧，可能都要消化下，或者我都唔知自己有冇講到好混亂，我話覺得自己都講得有啲亂嘅，但係咧希望大家都聽得明，大家可以不妨去搜尋下呢啲音樂啦，俾自己聽下，可能5分鐘、10分鐘去放鬆自己，去療癒下自己。你會發現咧，當你進入咗嗰個頻率嘅時候咧，原本有啲覺得哎呀諗唔通啊，死結嚟噶啦，冇得解噶啦，死局啊咁樣啦，我一定要離開呢間公司，或者我一定要點樣去解決嗰個問題噶啦。你可能咧會突然間咧有種叮一聲鬆咗，咦？我突然間好似通咗喎，突然間覺得又唔係咁嚴重嘅啫。所以咧，今集咧淨係做一個總結，其他嘢聽唔明都唔緊要，就係投資自己咧係最划算嘅一個方式，就係學識咧點樣喺最嘈嘅世界入邊咧去揾到自己好靜嗰粒音啊。係啊，點樣去調教呢樣嘢嘅？咁我會繼續咧喺呢個 channel 度咧陪大家咧揾到我哋屬於我哋人生嘅一個節奏啦，我叫做嚇。未訂閱嘅朋友咧，記得咧幫我讚好啦，撳埋個小叮當，留言同我分享下你哋對今集嘅內容嘅睇法啦。咁我哋下集再見。